Ocamp 對於大學生嚟講，絕對係一年一度嘅盛事。一大班師兄姐帶住一大班 freshman 新生去 campsite 進行幾日幾夜嘅迎新活動，呢個絕對係最青春最熱血嘅開學禮。就獻咗俾師兄啦。Ocamp 嚟講，其實大家都一定聽過唔少嘅醜聞新聞㗎啦。但每年咁多新聞，點解都仲係咁多人玩嘅呢？究竟 Ocamp 係咪真係想像中咁荒淫無道呢？今集終極 Ultra 大解密，直接帶大家進入大學嘅 Ocamp，以第一視角同大家一齊體驗大學迎新營。中意睇條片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有啲咩特別想分享同我哋講嘅話，可以喺下面留言㗎。藍牙已連接。今次呢，就係嚟到呢個西貢北潭涌度假營，入到嚟已經見到一班 freshman 着住唔同顏色嘅衫，咁係因為 Ocamp 入面呢，就會用 house 制度去幫啲 freshman 分組。而呢一個 camp 咧，總共就有3個 house， 分別就係 purple house、green house 同埋 pink house。代表 freshman 一嚟到就會有自己所屬嘅 house， 而每個 house 就會有 house captain 同埋組爸媽去帶領同埋照顧成班 freshman 嘅。而家咧係我哋第一日正式入嚟呢個 camp 嗰度啦，我都非常之擔心受怕，因為全部都係我唔識嘅人啦。最後佢哋而家已經係07、08年啦，佢哋喺度玩緊一啲 icebreak 嘅遊戲，大家都唔識嘅，所以就嗱，你睇下。佢哋而家聯當喺度進行緊大型聯誼活動啦！事不宜遲，夠睇下佢哋做啲咩先。唔係你啊，係邊個？佢哋而家咧其實係玩緊一啲 icebreaking 嘅 game 啦，因為一開頭唔識大家，所以咧要玩一啲 game 去增進大家嘅感情嘅。咁呢個咧我冇記錯啦，我當年 freshman 都玩過嘅，嗰個就係叫 Ninja。我哋交俾啲組爸爸解釋，我都唔記得咗。即係有兩手有兩條尾嘅，我俾人踢咗入書。明知佢哋係咪到齊晒？嗱，見到個肉體到齊啦，唔知個靈魂。而家 MC 要出嚟喺度 dam， 我哋佢究竟做啲咩啦？而家正式開始啦，我哋繼續睇，我哋繼續睇。依家佢哋而家係做緊咧叫細師嘅環節，咁就係咧佢哋每一當出嚟 dam beat 嘅環節。dam beat 咧就係向台下全部人去展示佢哋 house 嘅口號啦，要嘅就係 freshman 對自己 house 嘅歸屬感。而而家畫面見到企喺前面叫得最大聲嘅咧，就係 house cap 同埋組爸媽啦。呢度咧都順便預告一下，之後咧成條片都會不停聽到佢哋玩下 game 就 dam 個 beat， 做乜嘢又要 dam 個 beat。係啊，後面如果唔夠高嘅話，下世再努力啦，係啊。啱先咧，我哋咧就睇完佢哋成班 freshman dam beat 啦，咁咧見到咧一完咗個細師咧，大家都好有 organize 地咧跟住 run down， 咁啲工作人員 OC 啦，咁就會開始佈置下一啲場景咁樣，然後咧組媽媽咧就會帶啲組仔女咧，佢哋而家翻緊 dorm 咁樣啦，係。陣間就到 disco 啦，我唔知道個 energy 可唔可以頂到嗰個時候。你玩過 disco night 嘅係咪啊？冇錯冇錯。咁知唔知即係完全零知嘅，唔知要做咩？零知啊！咁你而家心情如何啊？好 high 啦已經。好，點解嘅？點解嘅？我對大學嘅所有嘢都好興奮，迎接我大學嘅生活。呀！喂，我想問 Kiki，你準備好未？準備好。OK。嘅咁多位美食喺邊度？今年2020
年度 CM 比賽正式開始。食上佢，CM 成就點樣解鎖？成年禮啊，一啲中學生最可以體驗到入 club 係一個咩感受啊，就係咁。未到，準備，哇！發生咩事呢？就係呢，下個環節開始啊，所以呢，先突然間呢要開燈，就係呢個 D game。D game 呢其實就係呢班人呢就會有一個任務，咁就個案件人死咗，咁佢哋呢就會去跟住呢一個地圖或者啲線索去唔同嘅 checkpoint 嗰度呢玩啲小遊戲，揾到新線索，然後最後最完整可以講到事件嘅真相呢，就係會最高分嗰個嘅。咁而家啲 freshman 就咁樣慢慢出發去做唔同嘅嘢。3聲之後開始，收到你，預備3、2、1，開始。我好醉啊，其實而家。你唔係一隻手咩？一隻手。原地轉10個圈。我嚟3、2、1轉啊！點樣轉啊？咁隔離阿 B 行緊呢條友，咁樣反翻。呢啲 checkpoint 遊戲除咗有各種室外競技遊戲之外，其實仲會有啲室內嘅恐怖類型遊戲嘅。為咗令各位觀眾體驗更加多，今次我決定親身落場玩埋其中一個 checkpoint 遊戲。咁你咧有5個水晶球，冥界，哦，冥界，跟住有5個水晶球玩。哦，揾晒就走得。哦 ，OK， 好啊。個蠟燭係我哋保護你嘅。我攞一個係嘛？好 ，OK 就入去咯。好。哇！有塊鏡好得人驚喎。水晶球，哇！佢揼聲係咪要我嚟揾佢啊？等，水晶球，哇！好嘢！哇！佢行過嚟啊！哇，好高，2米啊！ OK， 跟住咧，哇！冇嘢，係咪冇嘢啊 ？OK， 哇！但我一個人點樣拎晒5個水晶球啊？而呢度有個，走啊！即係冇水晶球啊！呢度有冇水晶球啊？咦？哇！嚇死我！我叫嗰個有，呢度有。等陣先，嚇死我！1、2、3、4、5咯，好嘢！揾到最後一個，多謝你啊，冥王使者。而家時間去到接近10點半，而家係 D game 嘅埋尾啦。佢哋而家喺度成班燭光晚會咁樣，喺度揭開嗰個 D game 嘅真相，就計分睇下邊個多或者邊個 house 最高分。就會沖涼，就會進行第2個大嘅環節。當你以為佢哋玩完成日，終於有得休息，有得瞓覺，係錯㗎。下集我哋跟住一班 freshman 同組媽媽玩各種嘅房 game，仲會體驗成個 camp 入面最青春、最熱血嘅水 game 同埋 campfire。一眾 O camp 嘅新鮮人同埋其他持份者，仲會揭露 O camp 背後嘅真面目。繼續行落去，唔好俾佢